你咩時候放低呢？咁你咩時候就會冇煩惱啦。放低並唔係一件容易嘅事，好多時候我哋都話會有煩惱，會有煩惱。其實講到尾就係我哋未放低，甚至乎我哋未原諒。我打個比喻啦，可能咧你會話，我間時咧有啲嘢食，其實咧我都已經唔在心噶啦，但係我一諗起記得。咁點解咧？我哋有一句説話講嘅，當你原諒就會忘記。其實由頭到尾，可能嗰個人你仲未原諒過佢，所以你仍然都係記得佢。可能喺好多嘅生命裏面咧，你會不停咁樣有好多嘅説話，有人曾經講過，你甚至乎會話係喎。如果有邊個説話有人曾經講過嘅，而你今日仲記得，仲好唔舒服嘅話，即係話你仲未放低，即係話因為未放低，你個煩惱就會衍生。所以我哋點樣能夠幾秒就放低？有啲人可能咧喺今日有少少嘅唔開心，或者可能咧俾一啲同事啊，或者俾一啲嘅行家激親咧，佢都可以咧放唔低幾日，跟住咧甚至乎仲會產生一啲嘅煩惱。我點樣去對付翻佢？我點樣去鬧翻佢？其實點解你唔選擇放低？放低係一秒，執着亦都係一秒，但係所有嘅煩惱亦都係喺呢一秒裏面你自己去發生出嚟。好片記得分享及留言。